我係自家兄弟熊仔啊！今期咧同芳芳過嚟萬達呢邊啦。我哋隔離咧呢個位置就係萬達啦。而家係中午嘅時間啦，而家係有啲釣魚嘅，雖然人冇咁多，但係咧我哋右手邊咧，我哋要拍嘅樓盤咧瑞禧園啦。呢度過去咧大概係450米左右啊。佢對面咧高嘅樓層咧就係木馬湖啊，兩個係挨住嘅。咁熊仔咧21年咧到25年咧都係喺瑞禧園嗰度上班啦，係開發商嘅銷售嚟嘅，所以對瑞禧園嘅產品咧係非常熟悉嘅。咁我哋邊個去影翻俾大家啦？如果話大家係覺得對瑞禧園有興趣咧，因為我同芳芳咧都係佢嘅前員工嚟嘅，對嗰邊啲政策啦同埋啲優缺點咧都係非常熟悉嘅。到時揾翻我哋兩個推介啲產品俾大家對比啦。咁我哋而家過去拍翻俾大家。咁我哋而家就喺瑞禧園嘅內園裏面啦。呢度咧其實熊仔比較中意嘅就係呢個園林咧，佢係做得非常方方正正嘅。我哋係一字排開啦，瑞禧園咧係2排嘅。咁佢嘅樓間距咧係非常闊啦，大概都係70米左右啦。呢個樓間距。咁兩邊咧佢係錯開嘅，所以話視野特別好啦。咁呢邊咧4棟同埋5棟咧，佢前面係冇遮擋嘅。佢嘅入住率咧目前嚟講都係而家最高噶啦，因為最早交樓啦。呢度大概係有1/3左右嘅業主咧都係熊仔嘅業主嚟噶啦，因為熊仔最早咧賣嘅就係4棟同埋5棟啦。咁而家喺度賣緊嘅就係我哋隔離嘅8座呢度啦。8座咧係分2單元㗎，佢嘅戶型咧都係87平嘅3房2衛啦，由108平嘅4房2衛，121平嘅係可以做5房嘅，同埋143平嘅都係可以做5房嘅，4個唔同嘅戶型啊。等陣我哋都會實體去拍俾大家對比嘅。咁呢度嘅園林咧，頭先熊仔話嘅，呢度咧其實係完全人車分流㗎，地下咧係有2層嘅地下室嘅，所以話呢邊咧佢舒適度係比較好嘅，即係佢唔同其他啲小區啦，裡面係可以行車嘅，呢度係冇嘅。所以我哋平時咧，如果話喺度散步咧，佢一個環形跑道咧，大概係有520米咁啦，呢度舒適度係比較好嘅。而且呢邊大草坪啦、兒童樂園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嘅，兼且佢仲係有泳池㗎。所以話，如果話中意啲乾乾淨淨、簡簡單單嘅小區咧，其實瑞禧園咧呢邊做得係非常立體、非常好睇嘅。咁而家熊仔大家先去睇下佢嘅樣板房啦。咁而家嘅位置咧係我哋嘅8座啦，呢一套咧係87平嘅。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交樓標準嚟㗎，入嚟咧而家係加咗呢個鞋櫃啦，呢個櫃實用好多嘅，因為如果話自己整咧，呢個咧應該3、4千蚊肯定都要㗎啦，即係你揾啲平嘅都要㗎。所以話呢個咧係比較實用嘅。咁以前嘅樣板房咧係冇呢一個㗎。咁入嚟咧，我哋呢邊咧佢係廚房。熊仔咧其實係覺得80幾平同埋108平呢個咧廚房係真係非常實用嘅。嗱，呢度係預留冰箱嘅位啦。由呢度傳統嘅 L 型嘅廚房啦，但係呢度咧佢有個比較好嘅就係呢度有個空間。嗱，有個生活陽台，即係熊仔嘅咁多業主裏面咧，其實一半有多咧都係會將呢一個打開，由將個推到呢個位置，由呢度封玻璃，咁就成個廚房咧就變得大好多啦。因為廚房大咧，你煮嘢食都舒服啲啊嘛。咁我哋睇翻佢廳嘅格局啦。咁出嚟呢度咧，其實係擺個4人位、6人位嘅餐台㗎，呢個位置。咁過嚟咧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。客廳咧正常擺啦，即係睇啲業主擺嘅。一般嚟講咧，都係擺個5人位左右㗎啦，即係睇下你個人啦。如果話或者少人嘅，你可以擺個大3人位嗰啲沙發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度咧其實都係做咗部分嘅背景牆啦，呢度種係呢種係比之前係加咗嘅，因為最早咧係呢種嘅咋，U97嘅咋，冇個背景牆㗎。咁而家咧已經係尾貨啦，又加咗啲裝修啦，所以話呢邊嘅裝修都係睇得算靚仔㗎啦。咁呢度咧佢係2個戶型，108同87平咧，佢都係朝南㗎。呢度朝南，只不過今日係陰天落雨啊。咁呢度咧，我哋而家嘅樓層咧係24樓，下面睇花園咧就可能會高咗啲啦。但係如果話中意睇花園咧，你買個10層左右咧，非常靚啦。咁呢個花園咧，佢係一字排開㗎，所以咧得2排。我哋而家係後面嗰排，前面得一排。咁呢度咧左手邊望落去咧，就係木馬湖嘅2期啦。2期下面啲商鋪咧，其實全部都已經投入使用㗎啦。所以呢一帶咧，你出咗門咧，下面嘅商業氣息咧係比較旺嘅，行路400米左右啦，又去到萬達廣場啦。所以呢一帶咧係比較好嘅。入住率咧喺周邊嚟講咧，瑞禧園嘅入住率應該係最高嗰隻啦。即係而家熊仔翻到呢度一睇4座同埋5座前面嘅。呢度一眼睇過去咧，應該8、9成啦，即係喺樓上睇得會更加清楚啊嘛。頭先係樓下都冇咁清楚。呢度咧基本上都已經係晾晒衫㗎啦。點解話呢度嘅入住率高咧？主要嘅原因就係瑞禧園咧呢邊配嘅學校咧係西區一小，喺呢個片區嚟講係最好嘅小學嚟嘅，所以好多人買呢邊咧，即係喺國內咧學區咧一直都係比較好嘅，所以話好多人買呢邊就係衝住細蚊仔讀書用嘅，就好似熊仔之前買隔離咁，都係為咗我哋讀書啊。咁呢度咧佢嘅公廁真係大，即係瑞禧園呢邊做出嚟嘅咧，整體嚟講空間係比較大間啊。呢個趟門喺度嘅，咁成個空間咧喺度轉身，完全係冇問題㗎。呢度嘅裝修咧係可以根據自己嘅要求改嘅，因為呢度咧都係買咗之後咧再幫你裝嘅。呢度咧就係細房啦，呢度要封埋玻璃，你整個書房或者話細蚊仔嘅房都係夠㗎。隔離呢度
呢個房間咧有個重點要同大家講㗎啦。瑞禧園咧佢嘅面積實用咧，主要就係呢個窗台位咧係可以剝平嘅，即係你裝嗰陣咧你就叫人嚟剝平佢。咁呢個咧裝修公司會加錢啦，但係咧呢個實用空間可以用上我非常實用。好多開發商咧呢個係空調位唔可以剝，但係呢個可以啊，所以話空間實用啲嘅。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呢度咧其實係個套廁嚟嘅，嗱呢個趟門咧圓形嘅，但係呢個咧空間有咁大，嗱關埋咧喺度轉身係完全冇問題㗎。呢個咧可以根據自己嘅要求嚟改嘅，因為佢係根據你嘅要求嚟裝嘅。呢個主人房一樣，呢個咧係要剝平㗎，即係你剝平咗之後咧，你呢度擺個1.5米嘅床啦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衣櫃咧我睇咗啲業主啦，一般都係裝喺呢個位啊，非常實用。因為87平同埋108平咧喺呢邊賣得比較好嘅，咁呢一套87平咧8座㗎，而家嘅總價咧就係88萬啦，14萬嘅首期，月供咧大概係3100蚊咁。咁而家咧瑞禧園我睇咗即係呢度打出嚟嘅廣告啦，係8200蚊起，咁呢個價錢係點嚟嘅咧？3座，熊仔以前賣剩嗰啲尾貨啊。3座嗰套咧，我之前有去睇過嘅，嗰套咧前面係有遮擋嘅，因為佢前面係近學校嗰邊嘛，所以嗰套咧係有明顯嘅缺點嘅，所以話就用嚟做特價8200蚊起，咁呢個價錢咧係只可以做參考啊，因為我哋正常嘅貨源咧都係喺1萬蚊左右嘅，嗰套咧係有缺點打特價嘅，所以嗰套咧我可以帶你去睇，中唔中意咧就要睇個人啦。我影翻下一個單位俾大家對比啦。呢一套咧係8座嘅108平啊，係做4房嘅入嚟啦。呢個其實鞋櫃都係包埋㗎啦。呢個就係交樓嘅標準嚟嘅，所以拍俾大家做參考啦。咁入嚟我哋一個個同大家講解下啦。呢個咧其實係我哋嘅廚房，廚房咧呢個咧都係整咗玻璃嘅，其實舒適度係比較好嘅。大冰箱雙開門嘅位啊都預留咗嘅。咁呢度同樣係啦。你如果話係想將個廚房整大啲咧，咁你就將呢個位置整出去就得啦。呢個一般都整出去嘅，因為實用啊嘛呢度。咁呢個廚房咧，你4房嘅廚房就做得好大㗎啦。咁廳嘅空間，廳嘅空間咧，熊仔有個係比較中意嘅呢個戶型。佢除咗廳房間咧，佢係有3個都係朝南㗎，廳都係朝南嘅，兼且咧佢前面咧視野係非常好嘅，廳又足夠大啦。呢度4人位、5人位都係冇問題嘅。嗱呢個露台咧其實係非常大㗎，即係如果話你利用上嚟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露台望出去，我哋而家喺8座啊中間，下面咧就係花園啦。我哋先睇下個花園啦，已經係全部都整好嘅。咁呢幾日咧，其實都係落雨嘅。咁雨後咧睇起身特別清新嘅，睇得比較好嘅。咁對面咧呢度咧就係睇城市嘅街景啦。呢度咧其實係遠景比較多啦。你好似我哋側邊咧嗰邊摩天輪都睇得到嘅。如果話天氣好啲咧，視野會更加好。而家咧可能落啲雨啊，個視野冇咁靚，舒適度係比較好㗎呢度。即係如果話係你中意睇園林啦，唔中意咁嘈嘅，又中意啲遠景嘅，可以8座呢度睇睇嘅。佢另外有3個房間咧，都係睇前面南向嘅。我哋逐個拍俾大家睇睇啦。嗱，呢個係第一個房間，呢度咧其實係連接陽台嘅，即係有啲客戶咧都係可以話將呢度打出去啊，即係睇啲業主啦個人嘅裝修嘅風格嘅問題啦。嗱呢度咧少咗個嘢啊，即係我哋87平咧呢度係多個趟門㗎。呢個趟門咧，如果話自己整咧，其實都使唔到幾多，主要就係睇個人啦。如果話係熊仔呢邊咧，都可以幫你安排嘅，但係咧最主要揾我先得㗎嘛。嗱呢度另外嘅房間，呢個咧其實係採光特別好一個房間啦，因為呢邊咧佢側邊呢邊睇嘅係杉板皇庭嗰邊啊，呢邊係冇遮擋㗎，視野特別好啦。咁另外2個房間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南向啦，呢個窗台咧係可以剝平嘅，咁成個空間就非常大啦，1.5米嘅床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主人房嗰度咧都可以，但係咧呢個裝嗰陣咧要加錢，同啲師傅傾啦。嗱呢個咧同樣係冇趟門㗎，呢度要自己整。但係呢個咧係可以成個剝平佢，因為呢個咧係唔計積嘅，即係喺我哋呢邊咧係算送嘅面積嚟㗎啦，佢唔計入房產證裡面嘅。呢個都係可以成個剝平㗎嘛，呢個大概係60咁啦，你剝落嚟咧大概係多咗2平方咁，非常實用。兼且呢邊嘅景咧，佢望出去咧係直接可以睇到山景嗰邊㗎，視野係特別好嘅。咁呢一套咧，我哋如果話按8棟呢邊嘅30樓左右嚟計啦，就總價大概係112萬咁啦，17萬嘅首期，4000蚊嘅月供啊。呢個咧係做個參考啦，因為佢嘅樓上樓下咧會有部分嘅差額，但係唔大。仲有嘅就係呢度咧，其實仲有個活動嘅，即係而家係送車位嘅抵用券啦。而家嘅車位咧係我哋嘅7到10萬，分負1層同埋負2層啊。但係咧，我哋會送4萬嘅抵用券啦，即係接落嚟咧，你呢個車位咧大概都係3、4萬嘅區間啦，即係睇個人嘅選擇啦。咁呢個咧
如果話係揾熊仔同芳芳咧，因為作為我哋喺呢度嘅全員工咧，我哋肯定會安排最靚嘅車位俾大家嘅。咁我哋落去總結翻俾大家啦。咁而家熊仔咧已經係落到花園裡面啦。咁上面嘅戶型咧，其實已經可以對比得到啦，係比較方正啦，比較靚嘅啦，戶型係冇問題嘅。咁而家嘅園林咧，其實已經係全部都建好啦，因為呢度咧已經係現樓嘅狀態，兼且咧呢度嘅入住率咧係非常高嘅，即係4座、5座啦，同埋7座啦，基本上都已經係超過6成、7成，已經喺度入住噶啦。咁呢個小區咧係屬於萬達商圈咧好有對比性嘅一個小區啦。咁熊仔而家後面呢個高嘅樓層咧，嗰度就係木馬湖啦。佢同木馬湖咧係兩個係隔條馬路嘅。咁熊仔咧喺水喜園呢邊咧已經上咗幾年班啦，由最開始嘅4座、5座啦，一直賣到後面8座都喺呢度工作嘅，所以話對呢個樓盤咧係非常熟嘅。所以如果話係考慮呢邊咧，熊仔可以帶你過嚟對比下每個戶型唔同啲賣點啊、優點嘅，可以分析俾你睇嘅。咁萬達商圈咧而家喺度賣緊咧，除咗呢個樓盤啦。木馬湖咧由佢最開始一期建啦，到而家喺度賣嘅每個戶型啦，其實都比較熟啦。而家喺度賣啲產品啦。咁除咗木馬湖咧，萬達商圈仲有邊度對比咧？嘉裕龍庭，熊仔之前同芳芳咧都有去影過㗎。咁而家得3個樓盤咧係可以行路去到。咁呢3個樓盤咧都係比較大、比較有代表性㗎。所以如果話喺呢邊睇咧，熊仔都係會帶你3個樓盤對比下先嘅。因為熊仔自己屋企買喺邊度咧？木馬湖後面咧係有個細樓盤嘅，因為熊仔以前過嚟呢度上班嗰陣咧，即係喺呢度工作嗰陣咧，木馬湖喺度建緊㗎，都未喺度賣，所以話我就買喺佢對面嗰邊。咁而家咧，我已經係喺呢邊定居啦。咁我女咧都喺呢邊讀書嘅，所以話呢一帶咧係有我最開始過嚟呢邊睇住呢一帶喺度建嘅，對每個小區咧戶型啊、佢嘅佈局啦，同埋而家做出嚟嘅效果啦，咁優缺點啦，其實都係非常清楚嘅。如果話係對萬達商圈呢一帶有興趣咧，其實可以話聯繫上面嘅電話，或者話上到我哋嘅辦公室度傾下，或者話直接同熊仔電話都係冇問題嘅。俾熊仔1日嘅時間，熊仔咧可以帶你喺周邊對比翻佢所有樓盤嘅優缺點啦。因為熊仔自己住呢一帶，買嘅都係對面，所以呢一帶咧係非常之熟悉嘅。如果話係有興趣，記得聯繫上面嘅電話，或者話上香港嘅辦公室同熊仔聯繫嘅。咁如果話覺得呢一期咧拍得 OK 嘅，可以點翻個讚俾我同埋芳芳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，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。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。無論你喺旺角站或者油麻地站，行過嚟我哋銀座廣場同樣方便。了解清楚樓盤資料，再跟我哋出發到當地實地睇樓。無論係中山、珠海、惠州、深圳等港人熱門置業嘅地區，專業團隊全程協助，助你挑選最心水單位。不想置業有如隔山買牛，揾有香港實體店嘅公司自家兄弟就最穩陣啦。